我自己覺得做義工咧，我初初都以為做義工係去幫人嘅，可以幫我一啲咧好想俾人嘅愛啦，或者覺得可以喺成個關係裏邊咧係互相交流到一種愛嘅感覺，好開心，同埋我係好唔捨得。我每一次帶完佢哋去街，或者帶完佢哋去食嘢，或者我哋有陣時會暗佢哋瞓晏覺，同佢哋一齊食嘢上堂咁我都覺得我自己好有用咯。即係我覺得原來佢哋係咁需要愛，而我俾到佢，我覺得呢一個係我自己好開心、好欣慰嘅。其實亦正因為公務繁忙咯，因為你知我哋做娛樂圈嘅咧，就其實每一日發生喺我哋身邊或者問嘅採訪嘅問題各樣都係一啲即係好五光十色啊，或者好實際啊、好名利啊、好呢啲咁樣嘅虛空嘅一啲嘢咯。咁好多時當你好忙嘅時候，你淨係忘記咗生命係乜嘢，忘記咗我實實在在嘅生活點樣先可以快樂。咁所以我覺得做義工其實可以俾我一個好好嘅舒緩嘅機會，或者一個好喺繁忙中之中可以突然間離開一個物質嘅世界，去到一個真係好單純用愛或者係用關心嘅一個世界。